好多謝各位，佢好好，我亦都好好，同佢有嗰個協議嘅，我哋都係低調低調。好多啲 YouTuber 咧，哇，作嗰啲古仔真係好得意嘅。唔知點解咧，佢近期咧，我覺得咧係對我太太好攻擊得好緊要。佢哋咧係利用人性嘅弱點嚟到係博取流量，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哋大家都要好清醒，好清醒，唔好俾佢哋作呢啲咁嘅文章咧，嚟影響到。我覺得咧就因為佢哋而家嗰個傳媒咧受唔到監管，佢隨便可以去侮辱你，隨便咁樣去詆毀你。我亦都也曾同律師傾過呢個問題，訴諸法律嘅。但係有好多時咧，佢哋好精嘅，佢哋用好多咁嘅方法咧，譬如佢唔喺香港即係或者佢喺第二度咁真係奈何佢唔到嘅。所以，唯有一笑置之。